大家好，今日要講嘅係丹麥作家安徒生嘅經典童話《醜小鴨》。呢個係一個關於勇氣、成長同埋學會接納自己嘅故事。喺一個陽光明媚嘅早晨，鴨媽媽驕傲咁睇住佢嘅小鴨仔一個接一個咁從蛋殼度轉出嚟，佢哋軟綿綿又金光閃閃，好可愛啊！但係最後一個蛋最大，亦都最慢孵化，喺裏邊孵出嚟嘅係一隻又大又醜嘅小鴨。佢嘅羽毛係灰色嘅，睇起嚟又蠢又可憐。農場裏邊嘅其他動物都取笑佢，話佢個樣生得又蠢又醜。雞仔擰晒頭，連豬仔都喺旁邊附和。傷心嘅醜小鴨決定離開屋企，去尋找一個屬於自己嘅地方。佢獨自一人走過田野，穿過森林。秋天嚟啦，天氣越嚟越凍，醜小鴨又凍又餓，匿埋喺蘆葦叢裏邊打晒冷震。有一日，佢睇到一班好靚嘅雀仔喺天空中飛翔，佢哋有住潔白嘅羽毛同埋優雅嘅姿態。醜小鴨羨慕咁睇住佢哋，心入邊諗：如果我都能夠好似佢哋一樣靚就好啦。冬天過去啦，春天嚟到，醜小鴨嚟到湖邊，睇到咗自己喺水入邊嘅倒影。佢驚訝咁發現自己唔再係嗰隻又醜又蠢嘅小鴨仔啦。佢身上有住潔白嘅羽毛、長長嘅頸同埋一對優雅嘅翼，佢變成咗一隻好靚嘅白天鵝。當初嗰啲嘲笑佢嘅小動物，而家都羨慕咁睇住佢，佢哋唔敢相信呢隻美麗嘅天鵝就係當初嗰隻醜小鴨。醜小鴨終於揾到咗屬於自己嘅地方，佢同佢嘅天鵝同伴一齊喺藍天白雲下自由咁飛翔。佢再唔會因為自己嘅外表而感到自卑啦，因為佢知道真正嘅美麗嚟自於內心。有時候我哋會覺得自己唔及人哋，但係只要唔放棄，堅持成長，總有一日你都會展現出屬於自己嘅光芒。如果你中意呢啲溫馨又有啟發嘅故事，歡迎訂閱小兔故事屋，俾我哋一齊喺故事裏邊成長。下次見，拜拜。